我哋今日上咗去執嘢啦，咁就環境都我覺得都係可以接受嘅，雖然都係分得黑晒㗎啦。翻屋企嗰時都係同媽咪我哋翻嚟啦咁樣，咁即係話俾佢知咯。咁跟住我就走嘅時候就同佢講，我哋走啦，一齊走啦咁樣啦。雖然佢走咗佢啦。咁要揾嘅嘢係揾到嘅，即係媽咪有啲遺物啦，咁我哋都揾到啦。揾到佢啲首飾啦，因為佢都預咗啲首飾係要傳俾我㗎嘛。咁所以佢啲首飾仲喺度係好事嚟嘅，咁我咪之後可以繼續用，咁佢就同我哋一齊啦。咁另外就係有一啲佢自己織嘅頸巾啦，佢自己做嘅嗰個牛仔背心啦，我咪話我有一件，佢有2件定3件咁樣嘅，咁都雖然分黑咗同埋都有味嘅，咁但係我哋都覺得攞咗落嚟先啦，因為真係唔知有幾時再有機會再翻上去咯。我鋼琴咯，係啊，我鋼琴攞唔到啦，咁但係頭先都好奇。即係睇下佢仲響唔響，咁彈咗一陣嘅，彈咗幾下咁樣，咁都有嘅，同埋都有影相留念咯。你幫我拍低佢喎，完成記錄啊！真係。其實我琴日翻嚟行一轉嘅，我琴日翻嚟行一轉嘅時候就有一個咁樣嘅諗法，今次翻嚟媽咪唔喺度啦，咁所以我琴日嘅情緒係激動啲嘅，咁但係我琴日好似已經預演咗，已經又消化咗啦，咁所以我今日翻到嚟其實又好冷靜咯，咁都知道即係雖然媽咪唔喺度啦，咁但係佢都陪咗我哋咁多年，同埋都之後都會同我哋繼續，即係喺我哋嘅生命裏邊繼續延續落去。